Yeah, very very few filipinos would want to fight against china because of i think the number or the strength of the armed forces of china and of course it's sophisticated and advanced military uh, technologies okay and that is the reality that some people in the philippines accept. It. some would say that you know negotiation can be the best option so some people would they okay, uh yeah would encourage uh, negotiation or peaceful settlement of dispute in South China Sea although some of the fishermen would really want that they are going to fish around their traditional fishing areas in South China Sea but now they are being hindered by the Chinese Coast Guard hello 呢位嘉賓咧，即係誒，佢、呃、係菲律賓一位學者啦，研究國際關係個學者啦。咁但係我介紹佢都有少少尷尬，因為 Technically 佢都係學生嚟嘅。咁但係我諗佢又大過我嘅喎。咁其實呢個就係嗰個制度問題啦。佢本身係菲律賓嘅一位教授，但係咧佢就需要攞翻個 PhD 去升級。咁所以咧就有而家呢一個緣分認識佢啦。咁誒，咁、呃、但係頭先我哋講就係我認識佢嘅背景啦。但係本身。 e v a n 上堂嘅时候咧，都系经常会讨论一个话题咁，觉得好值得同大家分享嘅，于是就录咗一 part 咁样嘅会员区节目啦，就系、是、讲中非关系。咁诶、呃，我哋未讲内容之前咧，咁内容当然听入去睇啦。咁我哋不如先讲个宏观背景。诶、呃、，Jackie，你谂到菲律宾外交谂到啲咩咧？你？ 冇，你问我我就真系惊噶菲律宾外交，因为过去咧，其实近排我哋成日讲嗰个中国嘅战争风险咧，其中一个好大嘅风险地区就喺菲律宾啊嘛，即系大家都知嗰啲咩黄岩岛啊，什么唔同礁啊嗰啲位咧，即系啲人外礁啲 friend 咧，咁、嗯、其实系真系一个系即系中国同埋菲律宾最大嘅一个军事上面冲突嘅地方啦，经常就有捕鱼上面嘅冲突啦，啲渔船就唔知点解只只都好大只，列队冲过去菲律宾啊，咁、这、呢个第一个我哋会记。 記得嘅嘢啦。第二個我哋會記得嘅咧，就係一啲誒毒品問題啦，同埋一啲民間上面比較難處理嘅嘢啦。例如話香港真係試過幾單都係嘅，即係我哋試過人質事件啦，有試過誒其中一個被涉嫌藏毒嘅人就去咗菲律賓啦。但係嗰兩個係做唔到一個太大嘅民間嘅聲音，即係個外交聲音。但係呢個都係香港人所記得嘅東西嘅。咁但係如果從呢兩個角度睇咧，就 菲律宾嘅外交真系冇乜好消息嘅，即系、嗯、<laughs> 全当年大家印象尤深嘅咧，当然就系陶生嘅呢个菲律宾事件啦，<laughs> 都系香港历史嘅好重要嘅一环嚟嘅。咁 <laughs> 诶，咁但系我哋其实讲到呢个话题咧，有一个都好关键嘅即系 topic 啦，即系近年佢系有啲转向嘅。菲律宾每六年选举总统啦，咁佢哋嘅制度系唔可以连任啊，即系咁，所以你唔可以连任嘅时候咧，其实个政策都几 f l u c t u a t e 嘅。 對上嗰位杜特爾特啦，強人啦，就相對新中嘅。咁喺佢任內咧，就將呢啲中非矛盾咧就擺埋一邊。咁佢就反美誒，即係貪毒諸如此類啦。呢個係佢嗰個嘅誒 agenda 啦。咁佢之前嗰位阿基洛三世之人質事件個時代嗰位咧，就比較親美嘅，就係、是、佢任內搞嗰個 court case 去告中國嗰個南海主權爭議啦。 咁我哋成日上堂講佢告嗰個對象就唔係 ICJ 國際法庭，就喺、是、PCA。咁有咩分別咧？都係上堂先講啦。咁但係即係佢個年代就係咁樣啊嘛。咁而家馬可思，即係小馬可思，就,是、思就成為總統啦。咁佢做總統之前咧，外間係覺得其實佢同中國都應該幾 close 嘅，即係佢阿媽同中國又熟啦。咁亦都係佢而家呢一刻全世界得佢一個在世嘅國家，領袖見過毛澤東嘅啫。咁佢真係見過啊嘛。 咁即係外間本來覺得佢就算你係誒 hatch 都好啦，都會喺中美之間保持距離嘅。咁但係而家咧就變咗係幾一邊倒啦。即係點解會咁強硬咧？誒美國唔同佢有咩 deal 咧？咁呢個就係我訪問呢一位學者嗰個主要嘅問題。究竟你作為菲律賓學者，你點睇呢一個政府誒前獨裁者嘅仔突然之間會對中國好似咁強硬咁樣？究竟係為乜咧？咁、那個答案又留翻大家車題啦。但係譬如你又覺得點解會咁咧？ 你問我覺得係先問一個問題喎，就係、是、菲律賓佢本身有一個，即係如果一旦中美之間佢要互相選邊嘅時候，或者佢哋兩個係互相對立嘅時候，從來菲律賓嗰個定位應該擺邊咧？你按道理咧，其實就菲律賓佢最大一個競爭嘅對手又好，又或者軍事威脅都好，都當然係中國啦。咁你唔能夠一個即係、就是、非常之對佢好 hostile 嘅態度噶嘛？ 咁所以你见到过去几年我哋都系好多嘅菲律宾领袖都系同中国保持一个友好嘅关系，加上金钱嘅原因。咁但系同一时间，其实菲律宾嘅国防真系靠美国噶嘛。咁所以我喺我理解，佢从来嗰個唔一个东南亚嘅。 即係誒外交方式咯，就係兩邊都嗌一嗌，嗌完去中國嗰邊又嗌下美國嗰邊，跟住發覺有啲問題嘅時候就嗌翻過嚟中國嗰度，就冇一個即係好強大嘅外交指導政策。咁啊，通常就喺兩個大國之間做一個博弈。呢、这個係咪就係整個整個東南亞都係用個咁嘅遊戲嘅？ 佢哋嗰只對沖外交，本來就係經濟靠中國，咁啊，即係國防靠美國，咁就大家分工啦。但係慢慢呢幾年就開始覺得唔好 work，因為即係中美都知道你哋係咁玩啊嘛，咁就開始各自都係即 ask for more 啦。譬如菲律賓咁樣，咁喺杜特爾特嘅時代，咁已經係好似咁親華啦。咁但去到某啲關鍵位，佢都唔敢褪，咁啊就好似南海嗰次都係 shelve 咗佢，但係佢唔可能係。 即係即係唔要嗰個領土噶嘛，咁你都要選出嚟。所以去到小馬可斯個年代咧，對佢嚟講，其實最好就係顯示到強勢，又唔使真係打仗。咁美國有有錢到，咁但係同中國又唔使反面嗰邊錢又繼續到。咁呢個佢而家係走緊條咁樣嘅鋼線，但係係咪咁理想就唔知嘅。因為其實菲律賓，我成日都覺得啦，香港人係都幾對菲律賓有偏見，同埋都幾誒不恰當地碌 o o 呢個國家。其實佢全世界嚟講嘅實力係唔差嘅。 即係個人口係大國啦，誒咁佢個經濟實力係上升緊嘅，同埋佢嘅國民嘅教育程度係高嘅，咁、嗯、啊英文又好啦，所以你其實根據好多嘅硬件軟件咧，佢都唔應該係即係平時香港人嗰種成見睇落咯。喺我去菲律賓好幾次嘅時嘅時候咧，我甚至覺得佢哋個朝氣係一定好過呢一刻嘅香港，甚至好過以前某啲時刻嘅香港添。佢哋嗰個創業精神啦、啊，或者係向上流動嗰、那個。 信心咧，起碼你你 feel 到佢哋覺得自己係嚟緊嘅，上升緊嘅，即係可能個起點太低啦。咁但係起碼佢有咗咁嘅感覺。香港就啱相反咯，可能以前起步太高啦，咁而家就就咁咯。 嗯，但系佢哋从呢个角度睇就系、是、菲律宾，如果佢嗰、那个即系真正嘅实力好强，又或者嗰、那个诶、呃、真系上升轨迹嘅话咧，我哋又又觉得几唔同，因为你谂下，佢见到嗰个军事实力系真系悬殊得好紧要。你尤其是你见到近排嗰、那个即系中菲之间诶、呃、就呢个海警船嘅冲突，中国嗰只海警船系只军舰咁样嘅样噶，咁而即系呢个菲律宾嘅海警船其实系只私人游艇嗰啲 friend 嚟嘅啫。咁所以你从呢个角度睇。 雖然佢可能係一個上升局勢啦，但係對於成個東南亞嘅一個即係無論政治去到軍事，佢都係一個相對弱嘅國家嚟嘅話，軍事就一定唔強㗎啦。同埋佢啲軍備全部都好多啲好主時古仔嘅，譬如有幾隻就係香港主權移交前咁樣買過去咁啊，英國即係半賣半送咁過啦。而家仲係人哋嘅主力嚟嘅。 咁佢哋係即系拱一架爛嘅軍艦去公海就宣示主權，即係好多呢啲其實都係幾國際化嘅笑話，咁佢哋都照做，但係其實都有個原因嘅，因為佢以前就係話，誒、欸、咁我哋又唔係軍事強國，咁所以呢啲咁嘅中美衝突啲咁嘅大嘢，我哋就唔關我哋事啦，大家都和平共處啊，即係嗰啲咁嘅嘢。 咁其實都係慳咗啲軍費嘅，咁所以而家嗰個問題就係你要顯示強勢，咁你都要有實力噶嘛，咁咁係咪要 spend 翻相應嘅軍費咧？咁其實佢哋又唔想 spend 所以而家咪依然係用一啲好討法憲港嘅方式去宣示主權咯。咁佢哋嘅民情又 buy 呢一套嘅，即係而家佢哋誒都希望個政府用呢個態度嘅，只唔好真係開戰，咁大家又 h y p e r 呢個就係、是、即係而家嘅計算啦。但係我諗另一個我哋需要認識菲律賓嘅咧、就是，就係。 誒香港人唔單止係 look down on 菲律賓嘅整體經濟實力或者國力啦，亦都覺得佢哋嘅政治好似好兒戲咁。但其實佢哋個政治係好真係好完善嘅，即係唔係香港嗰隻完善。佢哋係經過千馳百年嘅鬥爭當中長大，嗰啲大家族之間嗰啲合縱連橫權術等等咧，係真係比香港高一個咧。譬如話馬可斯家族啦。 杜特二勒家族啦，以前嘅阿基諾家族啦，跟住佢哋成個 list，你你撳上網，我明白，即係有幾百嗰啲咁嘅大家族，基本上就玩晒。咁其實永遠就係呢個係邊個邊個，咁佢哋有時候坐下監咪出翻嚟，即係呢呢種咁樣嘅類似中國春秋戰國時代嘅诸侯爭霸咧，一定係會孕育咗好多人才嘅，即係夠亂啊嘛。亦都係好多嘅策略會出現咯。咁而我哋以前好少會睇呢一面嘅，就係、是、覺得啊，有個獨裁者馬可思，跟住咧就有幾個唔係好 capable 嘅總統，之後貪腐。 坐監，但係你仔细再望落去咧，其實佢哋每一個人嘅手段都係唔差嘅。 系，如果你咁样嘅睇落去咧，我哋谂唔谂佢 cap 唔 c a b l e 咧？其实用一啲指标去谂，例如话经济发展啊、国家政策啊、民生政策啊，咁可能真系未必系大家好认同嘅。即系尤其是佢嘅禁督啊、尤其是民生治理啊等等嘅嘅方面。咁但系如果你纯粹话喺一个小国底下，你点样可以保存到一个国家仲系相对地健全地存在啊？一个好独立嘅外交关系啊？ 咁從呢個角度睇，就係睇嚟佢唔同任期嘅一個政府，佢都好識得喺周旋喺啲政治角力之下。咁呢個又不能夠話佢唔 capable 嘅。佢唯一最唔 capable 嘅位就係個國家點解搞咁耐，個經濟都真係差。咁但係呢一個就應該唔似係菲律賓人誒好好嚮往嘅東西嚟啊嘛。<laughs> <laughs> 即係我從來都諗緊。 係死性嚟嘅，即係其實佢哋近年係有啲改善嘅，即係不斷要強調喺馬斯最初輸出外勞嗰個時候啦，咁嗰陣時都係真係幾差。但係近年咧，其實有啲受過誒，譬如高等教育程度嘅菲律賓人啦，佢可能覺得我留喺本地佢哋嗰個科學園，即係嗰個係真係搞科學，唔係香港嗰、那個，即係佢哋都係有做 call c e n t e r 呢啲咁咁嘅低端嘢，但亦都會做一啲某啲高端科技嘅，即係佢覺得可能喺嗰度翻工。 總好過外邊做菲佣啦。咁人工可能係爭少少嚇，咁但係已經冇咗以前嗰種係，即、就、係、是、就算你幾高學歷都好啊，牙醫啊剩啊，就會走去香港打工。而家唔係咁樣，即係佢哋係開始逆轉緊。但係我哋又要睇翻歷史上咧，呢、這個唔係抽水，呢、這個真係事實嚟嘅。曾幾何時，馬尼拉係一個真正嘅亞洲國際都會啊嘛！喺五十年代就係、是、誒、呃、亞洲開發銀行嘅總部啦。 咁跟住嗰陣時，美國啱撤走啦，咁其實一片欣向榮啊，咁啲人又係教程度高啊，咁有西班牙基建，有美國嘅教育，咁即係其實好多啲咁嘅 factors。 咁你睇翻啲資料咧，嗰時真係有港融去菲律賓打工噶、哦，即係再早啲啦。因為菲律賓嘅貴族都係好有錢嘅，喺西班牙時代嗰啲大莊園嗰啲，咁就有啲香港嘅華裔走過去打工。咁嗰陣時，pesos 對港元嗰個匯率咧，就而家嘅啱相反嚟嘅。咁所以世間上咧係真係花無百日紅嘅。以前你可以好幸，跟住慢慢就不斷 decline，馬可斯時代後期就就搞成咁啦。但係 而家其實你真真係見到個 trend 啱啱開始逆轉㗎嘛？香港即係、就是、恒指同埋加權指數，台灣都可以東升西降嘅話，咁係咪有朝一日又會翻到去以前即係五十年代嗰只嘅港元 p e g g 嘅匯率咧？咁當然 high 啲 unlikely 嘅，但係就就 never say never 咯。咁以前亞洲國際都會時代嘅馬尼拉誒。呃 當然佢冇把握嗰個機遇啦，咁慢慢 decline 啦。咁但係佢當時人哋點解咁睇好佢，咁都係有原因噶嘛？啊，即係如果你話當其時全世界睇好係馬尼拉，定係香港，定係誒東京啱戰後喎？咁、嗯、如果你三呢三個咁嘅城市去比啦，而家我哋咁梗係會認為香港定係東京。但係嗰時啲人係係真係揀馬尼拉噶嘛？咁即係佢嗰扎硬件嘅配套都係存在嘅。誒、呃，呢、這個 potential 就永遠都唔能夠低估咯。 嗯，但系其实点解当其时会马尼拉嘅陷落啦，或者系衰退咗咁多嘅？其中一个原因即系比香港就好难比噶啦，因为五六十年代去到九十年代嘅香港故事系一个独特嘅香港发展嚟嘅，即系佢佢系我谂全世界你都好难揾到个国家或者系到个地方咧，其实佢存在喺两个好强劲发展中心之外，咁啊但系同一时间又 benefit 到呢个城市。咁但系如果你去比会唔会其实马尼拉其中一个成功系因为新加坡，即系马尼拉其中一个失败因为。 新加坡取代咗呢種國際地位啊！我好多原因嘅，即係佢嗰啲相對單一經濟體、國際市場交界影響、政府貪腐，跟住又獨裁，咁又唔能夠釋放人人民勞動力，即係嗰一紮咁樣嘅 factors，即係教科書嗰啲啲 factors 啦。但係誒、呃，即係你講呢個國家嗰個失敗，你當然係都要睇翻鄰近國家嘅相對係咪叫做成功噶嘛？誒、呃，其實印尼咪好似渡過咗呢個難關，而家咪又係一個新興嘅，即係而家咪叫小龍啦，誒個新興經濟體啦。 咁誒，咁、呃、菲律賓嗰、那個即係咪叫淪落咧？就會變得係好。 人哋覺得係，因為佢內部管理不善咯。馬可思個獨裁究竟係唔係一個主因咧？有一出戲大家可以睇嘅，係關於馬可思夫人嗰個紀錄片嚟嘅。嗰出應該中文譯做《大權獨後》啊。誒，總之係關於艾美代嘅傳奇啦。咁入邊就會有講到，其實究竟呢個人或者呢一家人對菲律賓係有功定係有過咧？到今時今日咧，都仲有好多人支持呢一家人㗎。咁、嗯、如果唔係，冇損翻個仔啦。咁但係有幾多人係極憎佢嘅，就係、是、覺得佢搞成菲律賓。 咁樣啦，咁入邊就有去係咯分析究竟佢係係功能嚟嘅同埋呢一位艾美代咧，我覺得都值得大家留意，即係佢仲仲再生嘅九廿幾歲，上一代嘅香港人對佢會好深印象，即係佢嗰啲咩幾千對鞋嘅古仔啦。但係其實咧，我哋可以上網 search 下佢呢個名，跟住你會 search 下佢唱歌。 系好好听嘅，即系佢后生系选美出身啦，咁啊都系靓女嚟嘅后生。但系佢唱歌去到八十几岁嘅时候咧，我上网睇到段片咧，哇都真系几有韵味啊，即系唔敢话好 professional，但系系几令到你觉得系有感觉噶咯。咁而菲律宾人你求其。 即係喺廣場見到一位，其實唱歌都係會好掂，但係即係呢位國務叫做都係有咁樣嘅 talents 咧，其實都反映咗佢哋某啲嘢係係幾天生嘅強項音樂係其中一樣。係係，咁亦都你解釋到點解即係香港入邊任何嘅酒店啊，啊好多嘅歌啦，即係即係唱歌嘅 live band 啊，都係即係菲律賓人為主嘅。咁但係呢一個誒，當然係一個好嘅技術啦、啊，但係即係。 你你從一個經濟角度睇，你冇留出口廠，全部都係唱歌嘅啫，係咪先？<laughs> 其實都唔錯嘅喎、哦。你以前舊上海咧，呢、這、呢個我、這個、記得我喺即呢個 channel 都訪問過一位叫做誒誒包比達先生。咁佢就係菲律賓華裔嘅 m a x 嚟嘅。咁佢喺家人就喺上海過嚟啊嘛。其實嗰時好多嗰個 background 就係菲律賓嘅樂手去到上海，即係舊上海四九年前嗰個上海誒、呃、成名啦，有好多 fusion 啦，跟住就嚟咗香港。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 誒文化交流嚟嘅，咁同埋都係 high end 嘅，因為以前嘅音樂其實都可以好高端嘅嘛。咁嗰陣時嘅菲律賓樂手亦都係好 respected。咁 even 今時今日香港你杜麗莎家族等等都係咁嘅 background。咁但係除咗音樂之外，其實佢哋仲有好多誒誒。呃呃 即叫潛能啦。頭先我哋講個科學員係一個例子，佢而家係想取代印度先做一個 call centre 中心，再去慢慢 upgrade 自己。因為以前咧，譬如大機構你好多誒要要客服嗰啲咁，你,、呃、你請翻美國人、英國人係超貴㗎嘛。咁啊歐鎖住印度，以前去印度嘅。咁但係相對印度嘅英文啊，慢慢啲公司發覺菲律賓嘅英文係。 可能會更加容易做呢個 CS，咁就搬住一批去咗菲律賓，咁佢哋用呢個做科學員嘅膽，再慢慢 upgrade 咗啲真正嘅科技。其實呢個係一個幾誒、呃、一步一步嘅 formula 咯，即係起碼好過香港個科學員完全係地產項目啊嘛。咁所以你見到人哋、那、嗰個即係唔係冇視野嘅成個發展，但係佢哋有幾個好大嘅盲點咧，其中一個就係家族政治咯，好多係類似分裝咁樣嘅。 嘅嘅方式啦，嗯、而選舉就有好多利益輸送啦，因為選嚟選去都係咁樣噶嘛。佢哋有一個討論咧，就係話係咪應該禁絕家族參政咁，但你而家不可能噶嘛，你點 define 咧？誒、呃，呢、這、呢個就係而家佢哋其中一個成日選嗰嘅議題。喺今次我哋翻去呢個訪問啦，就係、是、想同呢一位誒學者去討論翻馬奧斯家族一般人點睇佢哋？佢哋而家外交上有咁樣嘅態度，究竟有咩嘅算盤？其中一個想同佢討論嘅重點中嘅重點咧，就係、是、馬奧斯家族以前係。 美國嘅盟友啦，但係身尾美國又坐勢佢被推翻啦，但係身尾馬可斯又可以流亡夏威夷啦。咁究竟佢同美國嘅關係恩怨情仇係點樣咧？去到而家呢一位小馬可斯邦博，咁佢誒點睇美國？佢而家對美國咁一邊倒，除咗係外交上嘅 hatching 之外，仲有冇家族嘅原因咧？咁佢就覺得啊，係啊，我都懷疑咧誒、呃，可能佢哋有個 deal 啊，或者係啊美國又俾啲咩誒，即係即係佢就唔再告佢家人，因為佢阿媽,媽其實而家仲係。 即係仲係有 case 在身嘛？九啊幾歲咁誒？即係有冇啲咁樣嘅 dimension？我哋唔知啦。其實佢都唔會知，因為咁 internal 嘅嘢。但起碼我相信對一啲菲律賓人嚟講，會傾向從呢個 angle 去解釋緊而家中菲關係咯。 系咁，但系从呢个角度睇咧，如果我哋即系摆翻落去日本嘅政治，会唔会有少少似咧？日本都系以家族啦、派系等等为主啦。咁但系其实派系与派系之间咧，其实嗰个政治同埋嗰个即系尤其是内部政治啦，同埋外交嘅政策咧，相对地嗰个差距系细嘅。咁但系除咗一两个，咁但系呢个都应该系跨政党嘅时候，我哋见到嗰个外交政策差距。咁但系喺即系菲律宾咧，咁家族与家族之间，佢哋嗰个割裂嘅系咪除咗血缘之外，有冇政见？ 等等之間嘅關係㗎，佢哋好興合中年橫嘅，即係佢哋有時係幾個家族平平。平 即係明明係唔啱嘅，咁嗱，因為你又娶咗邊個嘅女，咁跟住突然之間變咗聯姻，咁兩個家族夾埋之後咧，勢力就龐大咗好多。咁以前嗰啲 difference 就 p u l 晒啦。譬如話馬克思家族都係嘅，即係艾美代馬克思夫人，即係而家個總統個阿媽啦。佢自己係嚟自另外一個世家嘅，咁佢同馬克思嘅結合就呢兩個大家族嘅結合，咁就通常咁樣結合法就係有地緣政治嘅原因啦，即係個北部一個中部咁，咁亦都有誒唔同嘅 background 啦。但總之咁樣結合之後咪兩嚿嘢 係咯，咁以前仲有好多呢啲例子嘅，誒、呃，而佢哋每一個總統、副總統咧，其實你都 trace 到佢係邊個邊個仔、邊個邊個女，譬如阿萊約夫人個老豆又係一個總統咁，即係杜特爾特而家個女就係而家嘅副總統，咁即係你咁樣千絲萬縷，你搞嚟搞去就係嗰班人，咁同埋佢哋咧就誒、呃，今時今日係 friend，又唔代表出出年係 friend 嘅喎，喺今次嘅選舉，馬可斯嗰個 partner 就係杜特爾特個女啦。 咁但係誒、呃、本身外間就係會 speculate 一個女下屆就係會做總統噶嘛，因為佢哋係唔可以連任噶嘛。但係而家馬克西做總統之後，佢哋嘅關係又唔係真係咁好喎、啊。咁、嗯、究竟代表咗啲乜嘢咧？係咪佢自己個家族有人想接班？即係呢啲咁樣嘅 questions 咧，去到每次選舉嘅時候就會浮現噶。咁、嗯、啊，今次你係咪選啊？又唔係，跟住又放下、啊、風。即係呢啲係非常典型嘅玩政治嘅手段咯。所以我哋最後總結翻呢個 interview 啦，大家有興趣。 誒，你而家係菲律賓人，點睇中菲關係同埋黃岩島等等嘅衝突，即固然可以傾入去睇下啦。但我諗更加對我哋香港有一個誒、呃、啟示、就是，就係曾幾何時佢哋真係一個向欣欣向榮同埋被外間普遍睇好嘅亞洲國際都會，咁今時今日就係大家而家眼中嘅菲律賓啦。咁佢哋係有可能翻身嘅，咁香港會唔會係行緊另一個方向咧？唔知道。Open ended，咁我哋又一齊睇下啦。 Uh, at the first months of his presidency okay, after june 2022, president marcos intimated that he would be hedging uh, towards uh, china. however, uh, after his visit in january 2023 in china, uh, there was a change in his foreign policy and now, of course, going towards uh, or returning back to the US as what uh, former Benigno Aquino III's uh parent policy okay, unbalancing was okay what would be the reasons okay, i i thought that there was a pressure from the United States okay